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咖喱媽。我係咖喱爸，OK。今日咖喱媽，我哋喺邊度啊？而家呢一度咧就係彩虹片區嚟嘅，就係一個幸福會。今日好勁，雙響炮。咁啊，一間咧就唔打牆，一間就打牆做，將個廚房開放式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比較睇下係點樣。咁呢兩個單位咧都係精裝嚟嘅。咁另外一間咧就改得比較多。咁而家我哋開始睇咗間比較簡單啲嘅先。係咯，我哋睇個簡單咁，到時我哋有一個對比啊嘛，有一個對比睇下，即係睇客人中意邊一款。改同埋唔改嘅分別喺邊度？好，咁我哋先去個冇改足，冇乜點改大改動嘅先啦。嗱，呢個單位就比較怪嘅，佢入戶咧係有一個咁嘅區域俾佢嘅。哇！呢個入戶花園咁樣啦。當係啦，佢本身係咁嘅。即係可以種下嘢啊，或者放下啲種嘢就唔得㗎啦，因為封晒窗㗎啦，我覺得唔係好適合咯。哦。咁佢呢度咧，呢個係原有嘅，原本有嘅。咁地板就反而我哋鋪過嘅。個地板就鋪咗，呢個本身係精裝，呢個係精裝單位嚟嘅。精裝單位嚟㗎，冇錯。OK。係啦。咁啊，呢個都係原有嘅燈嚟嘅。啊，即係呢啲係原裝本身發展商俾嘅精裝嘅。咁啊，窗簾佈就我哋幫佢搞嘅，同埋蚊網係我哋幫佢做嘅。哦，蚊網。啊，呢度本身係有嘅。OK。咁佢都有封窗，但係唔係呢一忽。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入嚟呢邊。係，呢個都係發展商㗎啦。發展商有嘅。係啦。OK。因為呢邊我哋改咗啲咩嘢咧？就係將個廚房呢一忽打咗。哦，廚房呢一個位係啦，就本身有窗有成㗎，梗咗有道門㗎。哦，即係而家就打通咗佢，加大咗個廚房。咁點樣咧？加大咗之後呢一度去嗱，我哋同佢封咗窗。係呢個封窗就我哋做嘅呢個全部。係呢個就封窗我哋做嘅。就改咗咁樣嘅做法，因為佢仲有一個掃地機人係比較矮身嗰種。OK。咁呢個係當然照翻個客人，我哋大家傾過，佢想咁樣做，咪照咁做咯。係。咁啊，所以上邊呢度可以放洗衣機，呢度仲可以放下嘢嘅。呢個 OK 喎，洗衣機咁樣我覺得仲舒服啲，升高少少。睇個人啦，反正佢好用嘛，佢可以掃地機械人。咁唯一個問題就開張當然係爭啲啦。咁佢覺得冇問題，到時佢咪攝張凳仔喺度咯。即係你要取捨嘅，有啲嘢都要。熱水爐就呢度啦。OK。就咁樣嘅。咁呢度本身係呢一忽咧好怪嘅，佢又有個窗，因為佢喺度原本係一個生活陽台啦，當。佢就咁樣做法嘅。咁啊呢度全部我冇改㗎啦，呢度係全部佢原裝係有嘅嘢。咁佢自己又買咗呢個雪櫃，呢個雪櫃勁啊，自動開門㗎。咦，真係科技。幾時改變生活？咖喱爸幾時買個俾我用 ？OK，冇問題。你揾多啲錢先啦。係啊，你揾多啲錢先啦，係你嘅。咁啊，跟住佢自己買咗呢套 sofa 啦，佢又有埋按摩椅啦。咁我哋簡單啲呢度做咗咩嘢咧？就做咗呢個櫃幫佢。當日佢係揀咗呢一隻木。呢隻木係同我另外一間屋遲啲再會拍片都係一樣㗎，咁就佢留位，佢就自己會放啲嘢。佢就中意自己又買下啲嘢夾落去嘅。咁呢度嗱就係原有嘅陽台，客廳陽台佢又冇改嘅，冇打。佢中意呢度通透啲，即係各個客都唔同嘅。咁但係我又做咗個鋁合金櫃。幫佢做咗個陽台櫃。係啦，咁啊我唔開啦，都係基本嘢啦。家政櫃啦，係啦，咁啊特別有一樣嘢，佢要留翻個水喉，我就咁樣做，佢到時駁喉都可以洗下地。佢一樣呢嘢可以去水嘅。因為鋁合金櫃你唔使驚佢濕啊，咩都冇問題。唯一鋁合金櫃真係比較貴啲嘅。咁因為佢唔封窗嘛，咁咪有所值嘅啫呢啲嘢。唔係，因為佢唔封窗有原因嘅。有時我都唔叫客人嘥呢啲錢㗎。如果佢封咗窗，我有窗簾咧，我就會叫佢用木嘅，即係盡量有啲錢應該用就用，唔應該就唔使使。所以呢個我就咁樣做咗咯，因為佢冇封窗又曬又有飛蟻啊蚊蟲都比較爭啲啊嘛。冇錯。係啦。OK，咁呢個地板有冇換到㗎？有。哦，呢個都係換咗嘅。佢原本係嗰啲磚嚟㗎嘛，瓷磚。佢原本大部分都係㗎啦，嗰啲精裝樓咧，佢有隻灰色嗰啲瓷磚㗎，咁佢就鋪咗呢一隻。我哋好建議客人做嘅，因為我唔需要打地下㗎。而且呢隻係防水嘅。即係好似之前嘉景康城咁樣做法。係啦，喺上面加上。你會睇到嗰個自然度咧，你就算手感都有係好靚嘅。係。佢有防水。係喎，有紋路。好靚嘅感覺，你睇到好自然。係啊 ，OK。嗱，咁就地腳線啦。地腳線。係啦，仲有房間呢一度。廁所應該冇乜特別嘢搞㗎啦，應該係嘛？廁所冇咩搞，嗰個有。咁呢個房間都冇咩特別搞，都係換咗門啊啲，即係基本嘢。佢未執好晒嘢嘅，我哋係換咗窗簾啦，同埋呢度都係嘅。係。做咗蚊網，地下呢度未搞掂嘅，呢度仲有個斜落嘅，佢中意，所以嗰條收口咧就遲啲再搞。咁大致係咁樣啦，呢間房。家私佢自己買嘅，窗簾啊同蚊網都係我哋搞嘅。咁啊，另外呢一間就改咗咩咧？
改咗個浴缸。哦，係本身有浴缸定係冇浴缸？冇，我哋幫佢改咗。哦，你整咗個浴缸落去。咁點解呢度要咁咧？因為入唔到啊！因為本身精裝佢啲嘢齊晒，我冇辦法咬到入嚟，所以唯有就咁樣做同佢拋翻，即係包翻呢個位咯，呢個位。我睇唔到啊！你遮住咗啊 ！sorry， 呢度包翻呢個位咯。哦 ，OK， 即係呢個收口位啦。係個客人都滿意嘅。啊，呢度我冇。好靚啊 ，OK 啊，呢度我冇加佢錢㗎，算㗎啦，即係冇乜所謂。唔好講錢，唔好講錢。唔係，即係咁講啊！即係咖喱媽有時有好多後加先加人貴啊嘛，我又唔係好中意做呢啲嘢嘅。OK，大家都係即係咁辛苦買間屋都係想企你啫。呢啲衣櫃都係本身。呢個衣櫃咧就發展商有嘅。OK。咁呢個長布咧，當日揀嗰陣時咧睇個版好靚嘅，但係做咗出嚟咧就覺得好靚，所以而家咧都換過一隻，我哋都算啦，咁啊同佢揾嗰隻，但係未翻啊，咁遲啲會唔會補？即係呢幅要再同佢再轉一轉。轉嘅，會轉翻。個客話：哇，睇落去原來同之前諗嘅嘢係唔係一樣？有時都會有呢啲情況嘅。有嘅，即係我哋亦都好老實講，因為睇版係好細忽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個效果未必出到嚟。咁另外佢自己又買咗個投影，就未安裝嘅。係窗簾布啊，呢啲窗簾啦、蚊網啦，OK。咁呢個咧就係叫做簡單啲嘅，係啦，叫精改啦。呢度幾萬蚊到啫嘛，同佢做，即係做埋地板啊、風窗都係。咁我哋試下就行翻過去嗰個比較大改啲嘅啦。改得多啲啦，又唔好你又大改嘅，俾佢改。對比一下咯，俾大家可以 OK。阿業主出唔出鏡 ？Hello， 你想唔想鏡啊，靚女？唔係，我哋同你攞個公仔遮翻。我哋揾個公仔遮翻你。唔使，唔出鏡。咁我哋啲生意。唔會。冇事。好啦，呢度就除鞋。唔使除得啦。除，我哋整得咁乾淨。嗰邊又未。係咯，業主都幫我哋好幫我哋㗎，臨琴晚都。業主就唔出鏡，不過喺度。係啦。佢話：哇，執好晒，盡量講俾我拍片，相當好啊。滿唔滿意啊，靚女？好啦。梗係好，大聲啲啊嘛，呢句要。怕醜啊，業主怕醜啊。OK， 好啦，可以入嚟。咁啊，呢度你睇到個大對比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之前嗰個入戶花園個位啦。入戶花園就拆咗呢一度。啊，即係嗰個玻璃門嗰度、趟門嗰度拆咗。整咗兩個蚊網。加蚊網。咁啊，佢有去咁喎，有時佢嗱呢個腳踏就我同佢喺網上揾嘅。啊，即係坐換鞋啊。呢個平平地都幾好啊，可以擺下嘢。咁啊，佢中意咁樣坐咧，咁有時都可以睇下個景喎。係，呢個下邊都公園景。但係都冇嘥咗佢嘛。係。如果你咁樣咧，就即係去個業主有業主嘅諗法係啦。OK。咁呢個櫃就我哋同佢做，一路打到過嚟嘅。係。因為佢呢度係有牆噶嘛。係。我哋打過嚟就咁包翻咯。OK。啊，呢度走翻個轉角咯。即係收翻靚仔佢啦。收翻靚仔啦。咁呢度嘅設計就咁樣咯。咁佢擺下裝飾咪有眼燈，即係簡單。佢都中意啲簡單舒服嘅，做出嚟但係有選擇。呢眼燈係你揀㗎？業主自己揀。哦，咦，都 OK 喎，好靚喎呢個。有品味。係啊。係。誒，眼燈。我同你揀㗎。燈仔。
我俾參考佢，我都唔記得咗係我俾參考個業主嘅，咁啊有啲嘢睇下咯，係嘛？咁底下呢度一樣啦，照舊你啲鞋一翻嚟就可以放啦。咁呢度有個儲位㗎，我哋包咗，就呢個咧就退等翻物管度睇下點樣同佢安翻啦。係呢度就係一個大鞋櫃啦，呢度儲物啦，其實幾好用嘅。嗱，最大分別就係呢一個位啦。做咗開放式廚房。當日咧原本就冇咁諗嘅。佢都諗住好似嗰邊咁，呢度有埲牆再即係挖出嚟咁樣做。咁我哋就建議唔好啦。打咗佢之後，我哋連呢個位都偷埋嘅，打緊啲嗰嚿埋邊睇唔到噶啦。即係喺埋邊打緊啲，咪收咗入去呢度斜，咁呢度咪闊咯。即係我哋同佢研究咁樣做啦。佢而且個景係好靚喺呢度都，即係唔想嘥啊嘛。係啊，呢個景就即係係啦，河景。係啊，呢度唔想嘥咗佢嘛，開晒啲燈嘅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原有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後尾睇下咧，佢就話：咦，睇落去好似啲色水又唔同。咁啊，遲啲會同佢換埋呢度個門。咁啊，一氣呵成咁咧，個效果係仲靚嘅。咁你會睇到。但係呢個好好用啊！個廚房呢個好好用，而家係好好用，好舒服。係咯。夠晒用喺呢度咁多地方。咁呢個就係一個迷你嘅小中島。咁一樣可以擺嘢嘅呢啲地方，呢度可以擺嘢㗎。佢就唔放水龍頭啦，因為咁近。咁佢呢度就我整咗個拖板俾佢打邊爐又好，乜都好。呢個係嗰啲路軌插啦。咁呢度就係咁樣斜咗，你咪唔逼咯個位。呢個我覺得幾好喎，好伸延翻出嚟咧，係啦，咁樣一路過咧。因為我幾中意咁樣伸延嘅感覺係即係闊落咗，好似係大咗同大咗同有個氣勢咁。係啦，即係一下到咁樣一到。咁做咗風窗啦，一樣蚊網啦。呢度假天花又執過啦，咁呢度就全部護牆板嚟嘅，係。你會睇到咧，佢有啲似去廚房咁咧，下邊就重少少色，上邊就淺色啲。其實你咁樣嘅配搭係好有層次感，有層次感。你唔會覺得有啲人覺得清，你咪掛幅畫咯。但係有啲人中意咁樣舒服啲啊嘛。咁呢個台面就我同佢揾嘅。呢度有啲好似啲爆裂。呢個真係好靚，做出嚟效果。做出嚟效果好靚。係啊，好靚啦。咁有質感。等佢自己買又配合得幾好喎，清清地。即係你入嚟間屋係好舒服啊，成個感覺好舒服，又唔會覺得逼嘅。係啊，係嘛？咁佢兩公婆啫，其實。燈咧？燈就我幫佢揀嘅，咁咪揀幾眼俾佢自己又去揀咯。OK。咁呢個咧嗱，我成日好建議人哋，你話想做，其實佢呢個樓底都夠高啊，你又想做無主燈咧，即係好多人嘅叫人哋又做個假天花嚟做咧，有壓迫感咧。即係咖喱媽不嬲都唔係好建議將個天花降低咗，令到個壓迫感重咗。咁但係人哋就揾到錢㗎嘛，做多個假天花。你唔好講呢啲，即係我咁講，我就成日唔主張嘅原因咯。因為我性格我唔係話即係唔係話唔賺錢，即係咁講應賺就得賺。咁呢度嗱係呢個而家新款呢隻無主燈係好靚㗎，係即係佢路軌式嘅無主燈。係啊，但係佢就唔係收咗個假天花度，咁但係你睇到個效果係即係效果理論上係不相伯仲，即係冇乜分別嘅，只不過就冇咗個天花嘅壓迫感。冇錯啦，係。咁你又呢一間嗱呢度做晒，又唔使床塵。嗱呢度護牆板做晒啦，呢度電視櫃啦，佢就簡單啦咁樣，但係簡單得嚟又好睇嘅。佢又易打理啦，呢啲全部我哋包翻晒。嗱呢度原本有個托門噶嘛，拆咗，全部同佢包翻晒咯。呢個用護牆板包咯。呢個護牆板幾靚嘅，其實你近睇。護牆板包啊，包翻晒。嗱，你睇到幾靚㗎？係啊，拉絲咁嘅呢個感覺。即係變咗嗰個人工嗰個望落去咧，唔係好講，比較自然啲、舒服啲。係。即係唔會好似好人工化咁樣咧。唔會。係咯。同埋呢個牆布咧就深翻少少色嘅，但係你睇到個效果好靚。咦，牆布同護牆板大家都幾 match 嘅喎，可以。其實護牆板加牆布嚟喺間屋度個效果好靚嘅。其實唔錯㗎。好似係咁樣嗱，喂呢隻牆布真係冇得頂，夠厚身，同埋你睇佢手感摸落去完全，因為佢係棉嚟嘅，係好靚。即係啲人成日驚，哎呀邋遢啊點樣？其實佢比護膠漆仲好㗎，因為點解咧？當然啦，就貴咗少少啦，都係價錢會一分錢一分貨，又講錢都話唔好講錢啦。用牙刷啊，有時有啲咩都可以散下洗下，係即係可以嘅，即係輕輕都可以。係啦，咁喺呢度通鋪啦，全部通鋪啦，你唔使驚話滲水啊，因為呢一隻係石塑，石塑咧就防水嘅。亦都唔使俾罅佢疏水嘅，就唔同一般嘅無縫地板你要俾罅噶嘛，呢個係唔需要嘅。哇！你做乜加咗個家族喺度啊？樹懶。呢個客人自己加嘅。咁啊呢度就封咗個窗，個景一大個景啦，又係整咗個蚊網啦。你睇到個效果好舒服。好舒服啊！呢個呢個大窗咧，即係完全好似冇遮擋咁樣咧。係啊，好舒服。佢又唔整簾啦，佢走一個紗簾，光光猛猛。
OK。效果即係好似門口佢都唔整樣，個效果係好好。係。嗱呢度個簾我哋就整埋一路彎過去嘅。嗯。佢唔需要分段嘅，咁咪簡簡單咯。係。嗱呢度上面仲有一個晾衫架嘅。嗯。咁啊放嚟呢邊，咁你呢邊睇落去咪冇咁難睇咯。呢個係咪鋁合金啊？呢個唔係鋁合金。OK， 即係呢度就唔使做啦。我成日講話唔使嘅原因，因為佢有窗簾有紗窗，你唔怕直接曬嘅。係。呢個就咁樣咯。佢自己擺嘢，嗱掃地機械人咯。嗯。嗱呢度就係咁樣咯，嗱做好晒咁樣咯。咁你慳翻嗰橛錢啦。係。其實做一個鋁合金櫃真係唔平㗎啲蜂窩。係。咁你慳翻呢橛錢，你攞嚟做風窗，其實加多少少錢嚟風窗係好值咯。即係最撚尾就講需要。有冇必要？有冇需要？係啦，我成日都係咁講啦。嗱，呢個係隱藏式嘅晾衫架啦。嗯。啊，呢度做晒個假天花啦，兩個射燈。呢個就係原有嘅，即係本身發展商係有俾呢個。精裝，因為呢啲係精裝。其實佢有俾燈嘅，但係換晒啫。OK。係啦，咁你睇下，哇，成個細行入嚟，你望到係幾大、幾通透、幾靚。係，跟住同頭先個效果係差好遠嘅，兩樣嘢嚟。係，即係打通晒就跟。嗱，呢度好闊大，係啦。嗱，呢部咧。就唔係空氣清新機嚟嘅喎，原來除甲醛。咁係咩嚟㗎啦？除甲醛。除甲醛。同埋佢開咗咧好靜。OK。咁其實咧，佢初初就話諗住請人翻嚟搞除甲醛嘅，咁我叫佢唔好啦。佢入到屋，我話我哋啲嘢全部冇甲醛嘅。基本上我哋都係所有嘢都係環保嘅。係啦，咁佢後尾買一部呢啲都係安全，寧願嘥嗰幾千蚊買部嘢啦。不過咁樣喎，因為我哋香港人咧，我哋成日都感覺到啲家私啊。打開咧，你有時一入到嚟隻眼會係啊，即係咧，或者係啲油漆啊會有，但係咧其實國內好多時咧佢哋都環保啊，環保意識國內係好啲嘅。係啦，佢哋嗰個要求好高嘅，所以其實係冇乜。個長布咧，我成日同人講話冷貼法，而家有啲係熱㗎嘛，熱嘅。一般用燙斗燙嗰隻㗎嘛，我用冷貼法，嗰啲師傅有咩貼得唔穩啊，又咩？有啲人係咁講，但係你睇咖喱媽啲手工係全部冇呢個問題嘅。係冷貼係咩好咧？佢係糯米漿，完全環保。因為我哋以前咧早嗰代嘅長布，我哋真係用熱燙入到去係暈嘅。點解？因為佢裏邊有膠水，一啲熱力一滲落去，佢就會揮發出嚟。佢嗰隻唔係環保。係啦。佢唔係環保就唔安全。咁你知我都係建議盡量用啲好嘅。係。咁所以呢間屋係毫無甲醛入到嚟，好舒服。你唔會揦眼啊，乜都冇又冇味嘅。呢個都係我選用嘅嘢，同埋你睇開我嗰啲做牆身咧，我哋油漆都好，乳膠漆咧，我本身嗰隻底灰咧，比人貴3倍嘅。哦，因為我係環保嘅。哦，環保嘅佢哋用離子灰，但我唔係嘅，即係好多人係唔明嘅嚇。咁但我個價都唔貴嘅收入。又講錢。咁你要講嘅呢啲嘢係。跟住好啦，嚟到呢邊。OK，咁我哋入翻去呢個洗手間基本上係冇咩改咗咩嘢咧？洗手盤有冇改啊？洗手盤冇改嘅呢啲原有嘅，咁換咗個加咗個呢啲嘢啫，好似我唔係好記得。即係冇乜特別更改啦。呢度都係佢自己嘅。OK， 發展商嘅嚇，呢度冇乜特別更改。係。咁另外呢一間房都冇乜特別啦。唯一特別係貼咗長布。長布 OK。係真係好靚呢啲長布做出嚟。冷氣係咪我哋要幫佢裝㗎？呢個我都唔記得咗喎，要問一問阿張總。哦，咁啊，得啦，因為我點解咧？我見到佢收得好靚。係啦，收得靚，通常都係咖喱媽啲習慣手筆。呢個係事實嘅嚇。咁另外呢一間就有啲特別客房，就做咗拉牀，咁嘅一系列嘅呢一度。OK，我可以拉啊嘛。係可以。哦，都好輕啫喎。好輕，唔重，唔係電動嘅。一隻手指就得㗎啦。係啊。OK 嘅。嚇。咁一路拉落嚟就一路嗰個，佢隻腳就會自動咬㗎啦。係 OK。係啦 OK。呢個唔使拉晒啦，得啦。係咯，即係俾大家睇下啦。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佢有時客人嚟啊，咁咪可以咯。平時啲櫃都可以擺一陣。平時就可以唔使咩啦。係啦，冇錯。我嚟打下麻雀啊。嗱，呢度呢隻長布你睇咁樣係好舒服，好靚。係。好好睇。其實用長布真係幾好嘅。因為呢隻深色做出嚟咧係會仲 high 嘅，睇落去仲加食啲嘅。咁而且房間你深色你都瞓覺好嘛。因為長布咧，其實你好似話貴嘢啲，但係其實你襟翻啲係一樣。好襟，真係好襟。係啊，你襟啲你唔使驚。佢係無縫，起碼你嗰個油漆你驚裂啊嘛。成個視覺感覺又舒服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個精裝佢原有嘅油漆，我鏟晒佢去做，佢都唔平嘅。係啊。相差少少，我要掛網要成做好多嘢㗎，咁但係如果佢加多少少錢，佢咁樣係個效果真係值回票價咯，係啊，值回票價，因為佢無縫㗎嘛。又唔使話你，因為你油漆除你依家咪好中意嗰啲咩藝術漆嘅。我從來唔建議。其實我呢個長布
其實藝術質平啲定係差唔多㗎咋？差唔多錢。嗱，平與貴就個人收嘅。睇下裏邊用啲咩料。係啊，長布都有10幾蚊夠膽死有嘅。哦。即係咖喱媽你摸都摸到嗰啲嘢，厚身係唔同嘅兩樣嘢嚟嘅嚇。即係咁嘅嘢就俾翻咁嘅嘢嚇。我點解唔建議人啊做藝術漆嘅原因咧？因為根本上呢度國內咧係冇乜入進口貨啊，我哋香港有。如果就算有進口係好貴，就唔值做。你而家睇落去都好似藝術漆咁嘅，其實。我成日叫人做藝術漆，有時都未必咁靚做出嚟。所以我覺得效果其實嗱，你要襯埋貼晒好靚㗎。係咯。但係佢襯埋咁幾好睇。同你如果就咁由乳膠漆又好似寡咗啲嗬。係啦，呢啲有啲暗紋。係啦，咁跟住過嚟咧就係主人房。嗱，呢個就原有發展商啦，個主人房個廁所啦。係。你過嚟冇嗱，同佢換咗個智能馬桶啦。帶佢去睇嘅。呢套嘢換咗啦。咁呢度因為太細啊，掛毛巾都冇啊，同埋佢想擺衫咁啊，呢度其實同佢設計咁嘅原因咧，咁佢二攞其實啲衫就咁擺喺度，佢咪掛嘅。哦，咁沖涼啲衫擺喺度，佢咪可以攞嚟著咯。咁樣就即係都係照個客人意見啦，點樣盡量幫佢咯。因為冇辦法太細。水龍頭係本身都係換過嘅，換過嘅，係都係帶佢去睇嘅，換過晒嘅。呢啲全部換過嘅。咁另外就呢度嗱呢個衣櫃咧就原有嘅發展商。嗱，我哋同佢改咗咩咧？入嚟呢度可以睇到個床頭櫃佢要，咁但係因為佢呢度原有發展商係有個櫃啊嘛，有個門啊嘛，呢度我哋未搞晒，呢度應該拆咗佢啊，底下唔需要佢緊咗，同埋驚佢掛手，咁呢度咪咁樣同佢改咗咯。即係將道門 cut 短咗佢。係啦，同佢改翻，你又可以又有得用翻。係啦。又可以有個床頭櫃。咁另外一邊佢就自己買嘅，咁啊未安腳啊，暫時咁擺咗喺度先啦。得啦。係咯。咁呢度又係窗簾，又係望出個景，好好嘅。就係咁啦。呢眼燈就好似冇改到。冇改到嘅，佢原有嘅。咁但係呢度就做咗個護牆板，就客人揀嘅。呢個就咁樣咯。咁呢邊就長布啦。係。長布真係好靚嘅。你呢個咖喱媽呢個叫咩風啊？其實我冇乜特別咩風嘅，有時點解咁講咧？係舒服，有時唔係一定好刻意啊！我要英式風定咩風？你睇佢深深淺淺，佢配搭咪靚咯。我唔刻意去講個咩風啦。即係其實最主要係個客，個客點樣夾法，個客要求啲乜嘢，想要啲乜嘢。有時咩奶油風啊咩咖喱媽奶油風係好高要求嘅。睇翻華發觀山水嗰條片就知道你奶油風啦。全部連啲框啊，所有嘢我都要真係奶油。佢出現市面上好多奶油風，完全唔係嗰樣嘢。係有木紋佢都話奶油風，我又唔知點。咁其實我呢個知道叫咩風啊？呢個咩風啊？咖喱風啊，都可以咁講。咖喱媽嘅風格。咖喱媽風有好多風格嘅嚇。咁你最主要你睇入去係好似風水學咁，你入嚟你覺得舒服。OK，夾唔好咁撈夾。係，即係其實講緊真係㗎。你住入一間屋，譬如好似依家，因為我唔係示範單位嘅。業主佢哋咁樣兩公婆，佢哋其實退休喺外國翻嚟㗎喎，好似係咪啊？係啊，加拿大翻嚟。加拿大翻嚟嘅，咁佢入到嚟，佢最緊要退休喺度，最享受最後嗰個做完咁辛苦。因為加拿大嘅屋係大啊嘛，你知道。係咯，所以呢度盡量俾佢。咁最緊要入嚟就舒服啊嘛，翻嚟間屋度退休享受啊嘛。冇錯，係啦。咁大致上係呢度係做咗呢啲啦。係啊，OK。地板啊。護牆板、風窗啊，地板都呢度一粒做晒打晒啊！呢度呢間屋大概都係12萬左右咧。12萬到。係啦。OK。其實雖然話精裝話4萬，佢都抌咗好多本錢落去，但係其實你諗下，我俾嘅嘢係係啊，又改咗開啲廚房啦，成咁多櫃啦，係啦，即係呢個中土台都係我做噶嘛。係啊。咁其實你計下條數都係值嘅。OK。咁啊，今日差唔多咯喎，差唔多啦。雙響炮就雙響炮係啦，隔離嗰間幾萬同呢一個咁啊睇自己。但係呢兩個係識唔識㗎？兩個業主？唔識，本身唔識嘅。隔離嗰個業主係本地人，香港人。隔離嗰業主係澳門人。哦，澳門人。嚇，咁兩個同事揾我嘅，咁揾咗我就佢哋兩個識啦依家。哦，可能啱啱收樓啊嘛，咁啱咁巧。兩個喺度揀緊呢間嘅。用咗幾耐時間先？哇！呢間都好耐，就係因為過年嗰陣時。過年。其實快㗎，我趕俾佢。係。大概好似都係2個月鬆啲度咯。即係其實都係個零2個月啫，係啊。因為點解有呢個原因咧？你做窗，你起碼成個月。係。嚇，同埋佢家私要去定圖。係。咁點解後尾話咩咧？呢個係後加㗎嘛呢橛。所以佢拖慢咗，如果唔係會仲快嘅。OK。我哋一般都做得好快㗎。係。嚇。係。我見到出邊嗰啲有啲又話半年啊。我唔知啦，人哋點做咯，唔理人啦。咁我就算華發觀山水嗰間，我都係3個月搞掂晒啦。即係我好少聽到。
聽到咖喱媽嗰啲單位會需要半年咁耐，好少比較聽到，未試過啲冇錯嘛？未試過 ，OK。獨立屋就有咁嘅機會咯。其實你話半年有時話俾未必關嗰間屋事嘅，咁但係我自己發現我自己好多單位我入去做之前，人哋已經開工咧，但係我哋交晒樓，人哋都未交。OK。咁可能係個客人問題，你唔可以話。即係可能佢哋個溝通啊，溝通嘥時間更改啊，係啦，冇錯冇錯。嗱，你睇到個成個效果好靚。咁今日差唔多嘞噃。差唔多啦，到呢度啦。咁咧，記住大家咧，如果想揾阿咖喱媽嘅話咧，左上角 WhatsApp 呢個微信係。咁都有個 QR code 嘅，咁但係大家最好盡量喺微信度揾佢，係啊，因為咧微信喺始終方便啲，會容易揾到啲，冇錯，係啦，即係始終呢度係國內啦，咁啊，希望大家就喺微信度揾阿咖喱媽，咁有時或者咖喱媽咧，有時咧佢唔係好睇 YouTube， 即係唔睇，我冇時間睇，冇時間係回覆，係有時驚你留咗言咧會 miss 咗咧，你哋咧咁就變咗唔好意思，咁所以微信揾咖喱媽係最好嘅，係，咁啊今日差唔多啦，差唔多，下期仲有一間，會唔會預告下咧？預告喺火炬嘅。火炬嘅，嗰間都毛坯，都好似好 hit 嘅喎，嗰個樓盤都 hit 嘅，係啊 ，OK，咁啊賣個關子先啦，希望1-2個禮拜可以出到片俾大家，希望盡快啦，係啦，因為仲有啲手尾嘅，OK，好，咁啊今日係咁先，OK，拜拜。